Hello，大家好，阿水今日又搞新意思，陪大家睇下珠海斗門人氣超高嘅白藤頭水產批發市場，等大家唔使濕立立就可以睇到新鮮嘅魚蝦蟹。而呢度仲係好多香港同埋澳門旅行團必到嘅景點。請大家支持阿水，訂閱我嘅頻道，撳小鈴鐺可以收到新片嘅即時通知，同埋點讚分享。OK，let's go。我哋經港珠澳大橋搭金巴去到珠海口岸之後，一出嚟咧，直行咧就會見到呢個自動行人路，咁我哋向前行。網約車咧就要落 P1，即係負一層。隔離呢度咧係有一個電梯嘅，可以落負一層。嗱，我哋到咗負一層啦，跟住出去之後咧，轉右 U-turn，跟住再直去。咁行到尾咧，我哋會見到一個好大個嘅燈牌，寫住網約車乘客等候休息區。我哋轉左，咁其實咧喺呢個斑馬線嘅左右兩邊咧，都係網約車嘅停車區嚟嘅。我哋嚟到珠海斗門最出名嘅水產批發市場白藤頭水產批發市場嘅東門。嗱，呢度係3層樓嘅，咁啊3樓咧係個海鮮酒家嚟嘅，2樓咧有啲乾貨、有啲濕貨，而地下咧就全部都係濕貨嚟嘅。而對住呢個東門咧，亦都係啲2層高嘅海鮮酒家啦。嗱，嗰邊係海嚟嘅。而喺下邊呢度咧，即係由右手邊呢條路咧，就係停車場入嚟必經之路，好多澳門團啊、香港團會經過呢度入嚟嘅。嚟到海邊就梗係浪漫一下啦！你睇下啲藍天白雲同埋海面。嗱，嗰邊咧就係荔灣門大橋。好，咁我哋就由1樓開始睇起先啦。我哋由左邊入去。睇下呢度有咩賣先？哇！奄仔蟹啊，松蟹、肉蟹、五皮蟹、水蟹，哇！好多蟹啊！哇！高蟹，大家睇下幾多高？哇！真係好難相信啊！哇！好多蟹，呢度好似蟹嘅行咁樣啊！有蝦啦，有呢啲魚。野生黃鱲，有啲斑瀨尿蝦，哇！真係好多蟹，哇！好大隻啲蟹。好，咁啊有紅鬚蝦啊、星臘啊、南瓜子、東星斑、石斑、羅氏蝦，30蚊斤嘅喎嚇，九節蝦75蚊斤啊！呢度啊。嗰隻瀨尿蝦，咁啊，仲有啲咩咧？哇！呢度好得意啊，桂蝦，好得意呢啲魚仔。哇！好多好大嘅蟹喺呢度，九節蝦50蚊斤呢個啊！哇！呢度有個鱷魚啊，唔可以影。好，哇！有呢啲水魚。老鼠斑、白蝦、龍脷、龍蝦，哇！好多蝦，哇！呢度好多甲殼類嘅嘢，哇！有沙蟲啊，青口、帶子，哇！好多啊，螺、鮑魚。我見到白線啊，頭先嗰度，哇！好多蝦，好多人中意食蝦真係。而家呢度有啲新嘢喎，喺海節賣咁樣嘅，係八爪魚啦，有啲海瓜子啦，有海草賣啊，有鮑魚，哇！乜都有，哇！係帶子螺，哇！好多。哇！呢度好多魚啊！而呢啲係咪馬膠啊？呢啲係冇錯，馬膠魚。哇！牙帶。好，轉個頭睇下先。轉咗彎之後咧，見到一間叫做1號鮑魚批發。哇！好多龍蝦，好多帝王蟹，勁啊！哇！有鮑魚、象拔蚌。哇！好多甲殼類啊！
哇！噴緊水，啲象拔蚌。誒，海參都有。隔離咧就開生蠔啊！你睇下幾蚊一隻，幾肥，哇不得了！哇正啊！大家會唔會喺度食咧？煮熟 OK 嘅。哇好多！嗱呢12蚊隻，哇幾大幾肥！蠔仔大肉，哇正啊真係！再睇下前面，哇好多蠔啊！哇！大家食生蠔控食唔係好開心咧。哇！嗰邊咧仲有啲咩咧？哇！都係蠔，呢個八爪魚啊，海草啊。哇！好靚啊！哇！呢啲扇貝啊，香港人食慣㗎啦。魷魚，有海瓜子、象拔蚌、聖子，好多螺啊！沙蟲，話海草，好，再行住啲八爪魚、魷魚，哇，鮑魚啊，沙蟲，喂，海膽，白飯魚，啊，新嘢啦，又見到白飯魚，啊，海蜇啦，海草，啊，不錯不錯。哇！隔離呢度咧，哇咩嚟嘅呢啲？嗰啲好似白鯊魚咁喎，睇唔到喎。哇，好多個，哇好多龍蝦，嗰度都係啊！哇好多蟹，紅帝王蟹啊！嗰邊咧都係一樣啊！我見到有三文魚刺身喎，哇！大家會唔會喺呢度試下咧？哇！哇！真係好多選擇啊！呢度真係不得了啊！好多選擇，哇！一碟碟都得。哇！高蟹，大家睇下，不能置信啊！直情幾大？好。一樓就睇到呢度，嗱2樓咧就冇1樓咁熱鬧，不過咧就一半個場啦，都係賣乾貨嘅。咁我哋抽啲睇下先啊。咁有乾包啦，哇！仲有呢啲小吃嘅。好，喺嗰度睇下先啊。哇！有啲羊肚菌，哇！有啲口立濕，哇！呢檔幾得意喎。羅漢果，哇！大地魚啊，細個嘅時候成日搣大地魚啊，但係呢度好興咧，就做成粉啊，自己打粉嚇。哇！呢啲鹹魚，每一啃要蒸下咁樣幾方便啊。好，仲有啲咩咧？嗱，哇！羊肚菌、蝦米，哇！都係大小蝦米都有啊。鹹魚呢度咧，哇！裏邊好多鎮店之寶啊，都係唔好入去啦，又唔係幫襯。哇！好多呢種鹹魚喎，哇！蝦乾啦，好嗱，基本上係咁啦。我哋上3樓睇睇好嘛？嗱，嗰度有啲水果賣。3樓咧係個酒樓嚟嘅，嗱，外邊有啲咁嘅包廂嘅喎，空調包廂幾靚。嗱，呢度全部都係酒樓嘅大堂，非常之大。我哋後邊睇睇下，哇！有啲兒童樂園添啊，有冇兒童喺度玩咧？嗱，點解我影呢邊咧？因為呢邊咧可以點菜嘅，大家睇下一目了然啊！價錢咩菜式係咪好簡單咧？嗱，如果自己攞啲海鮮嚟加工都得喎。嗱，呢度咧仲有個牌咧，非常非常清楚啊！大家見到嘛？幾清楚？咁大家比較下咯，同鄉價錢差幾遠咯。好，再前少少咧，
但佢哋未開啊！嗱，呢度肯定係做煲仔啦。嗱，煲仔飯、魚頭煲喺呢度做嘅。哇，幾靚，靚靚啊！哇，竹蔗茅根都有啊。有凍有熱啊！哇，有凍有熱啊！聽唔聽到？仲有炭烤生蠔啊！呢度啊，哇，未烤已經覺得好正。哇，裏邊烤緊啊！我見到，哇，突突聲，未聞到個味啊！哇，呢個 display 幾吸睛。內蒙古炭烤羊排，烤羊扒，熱草原羊，烤火，炭火烤嫩香酥，哇，係咪咧？哇，睇嚟似喎，非常之靚喎。客家豆腐、榴蓮肥餅，哇，喺好多酒樓都有啦，以前啊。隔離咧，隔離有個檔賣燒味嘅喎，我睇落幾靚喎，真係啊！應該係做刺身嘅，又或者呢度啊嗱，可以揀海鮮，有晒價錢啦。又或者揀上邊啲餸都得喎，幾清楚，正唔正咧？嗱，嚟到呢度呢邊咧就有個 counter， 其實呢度咧，我行上幾級俾大家睇下啦。仲可以上樓上嘅噃，樓上有包廂喎。咁咧就要訂位嘅喎，好多時候都係滿晒嘅。好，帶大家上去睇下先啊！哇，幾大個廳，大家睇下。幾大個廳，大家睇下。仲有好多位可以喺呢度食飯。如果嫌下邊個廳太大，可以上嚟呢度試下。眨下眼就夜晚啦，夜晚嘅燈景幾靚，連喺停車場嘅右邊都有咁多好嘢食。喺停車場嘅左邊非常之燈光火著，仲有呢間富利港海鮮酒樓，白藤頭首創老字號專業海鮮加工噃。其實附近都仲有好多地方可以選擇㗎。OK， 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再提大家訂閱阿水嘅頻道，水游游，游游係悠閒個游，加旅遊個遊，同埋點讚分享。OK，咁我哋下次見，拜拜。